親愛弟兄姊妹，感謝神，今朝早上有機會同大家嚟分享神嘅話語。我哋今日要睇嘅經文係雅各書第1章第2節到第18節。新約雅各書嘅第1章第2節到第18節。因為呢段經文比較長啲，所以我唔會逐節讀出嚟。請你打開聖經，一邊聽到一邊睇住神嘅話語。呢段經文我要俾佢個標題叫做烈火精金，屬靈生命嘅成長。喺上個禮拜一4月15號中午時分，突然間喺電視台嘅所有畫面都改變咗，佢哋所播出嚟嘅一個恐怖嘅畫面，就係波士頓嘅馬拉松長途賽跑終點裏邊，突然間有2個炸彈爆炸，前後只係差咗7秒鐘，結果有3個人死咗，有超過170人受傷。呢2個炸彈後來發覺係用壓力煲，然後加上炸藥，加上鐵釘鐵片，以致佢爆炸力唔係好大，但係殺傷力好大。睇到呢個畫面嘅時候，我自己就立刻想到喺2001年9月11號紐約嘅2座嘅世貿大廈被炸毀，然後倒塌嘅事情。喺嗰日早上，我喺海外神學院嘅男生宿舍，因為喺嗰日朝頭早8點鐘，我有一堂系統神學，所以我早一晚係喺個男生宿舍過夜。朝頭早6點幾嘅時候，個同學突然間收到佢嘅家姐喺紐約打電話嚟，就話俾佢聽：快啲打開電視機，快啲打開電視機。佢一打開電視機嘅時候，我哋睇到2架飛機分別嘅撞落呢個世貿大廈裏邊，然後就焚燒，過咗冇幾耐，2座嘅大廈就完全嘅倒塌咗落嚟。喺呢個恐怖事件裏邊，超過3000幾人死咗。原本911喺美國裏邊係一個求救嘅電話號碼嚟，但係從此以後911變成恐怖分子嘅一個記號。原本2個飛機係要裝載嗰啲親友，使嗰啲親友可以會面重聚，但係呢2個飛機變成飛彈，將親友嘅生命好似變成煙霧，一剎那就消失咗。喺嗰日朝頭早上堂嘅時候，我就問啲同學：你知唔知道今日喺紐約發生咩事情？又問佢哋：請問義人點解要受苦？即刻有個同學舉手，佢話：教授啊，世界上有義人咩？聖經話連1個都沒有。我話你嘅答案好啱，你俾我一個好標準嘅系統神學嘅答案。但係我所講嘅義人唔係話佢一生冇罪嘅，冇做錯任何嘢嘅，乃係佢喺某件事情上佢係無辜嘅，某件事情上佢冇犯過錯嘅。就好似喺呢個咁恐怖嘅時刻裏邊，有400幾個嘅救火員，有警察爬上呢個大廈度要救嗰啲受傷嘅人，佢哋同樣嘅喺呢個恐怖嘅事件裏邊犧牲咗自己嘅性命。點解義人要受苦呢？喺08年四川大地震嘅時候，我哋睇到成個城市裏邊好多樓宇都倒塌咗。當然裏邊有好多英雄人物冒住生命嘅危險嚟救嗰啲受傷嘅人。咁事後佢哋再調查嘅時候，就發覺原來喺呢個城市裏邊好多嘅樓宇，特別嗰啲
學校嘅校舍建築嘅時候有人偷工減料，結果嗰啲父母去到政府度嚟追問呢啲豆腐渣嘅校舍攞咗我嘅兒女嘅性命，你哋應該點樣處理？喺呢個世界上發現呢啲事情實在太多，呢啲無辜嘅人受害，即係一個或者幾個或者一群嘅人喺度做錯事、犯錯、偷工減料，以致有啲無辜嘅人喺度受害。喺美國，我哋亦都係常常見到喺高速公路裏邊發生呢啲事情。有一個家庭一家四口，佢哋開咗個小房車，好高興嘅喺高速公路嚟行走嘅時候，要去某個地方嚟度假，一邊開車一邊唱歌。突然間對面線有一個大嘅貨車，因為嗰個司機飲醉咗酒，控制唔到個大貨車撞埋嚟，結果呢個小房車壓到扁扁，一家四口就咁死咗。個大貨車嘅司機打開個車門，拍拍個塵埃，走出嚟平安無事。我哋諗唔通啊，點解會咁樣嘅？所羅門佢觀察人生嘅時候，亦都有幾句説話，特別係將呢啲咁嘅事情寫咗出嚟。喺傳道書嘅第7章第15節，佢話：有義人因行義反致滅亡，有惡人行惡倒享長壽。呢啲係按照我哋嘅頭腦嘅邏輯推理係唔應該發生嘅事，但係偏偏就係發生咗。所以我哋睇到罪惡最可怕嘅地方就係佢帶嚟嘅結果係百思不得其解，同埋佢與邏輯推理係相違背嘅。如果我哋邏輯推理可以解釋得到嘅時候，呢個唔係咁可怕，但係罪惡常常都係。嗰啲犯罪嘅人、做錯事嘅人，佢哋倒享長壽，結果一啲無辜嘅人、一啲行義嘅人反致滅亡。神好明白亞當夏娃犯罪之後罪惡所帶嚟嘅結果係點樣，佢又好知道我哋喺呢個世上所遇到嘅呢啲咁樣嘅災禍。所以佢差派耶穌基督佢嘅愛子嚟到呢個世上，要承擔呢個罪惡所帶嚟嘅結果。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邊就係咁樣無罪嘅變成有罪嘅，為我哋嘅罪惡嚟被釘死。比拉多嚟審佢嘅時候，審來審去都話佢係冇罪嘅，我要釋放佢。但係啲猶太人同猶太人嘅領袖話唔得，我哋要釘佢十字架，我哋要釘佢十字架，因為佢成日都話我哋做錯咗咩嘢，做錯咗咩。如果唔將佢釘十字架，我哋喺度默認，將佢釘十字架。結果比拉多就話係你哋要釘佢十字架，攞盆水出嚟，我洗手，然後簽名。批准你哋釘佢十字架。當然佢一盆水洗極都唔清，佢呢啲咁樣嘅判斷錯誤，結果耶穌就係冇罪嘅，當作有罪嘅被掛在十字架上，將全人類因為亞當夏娃犯罪所帶嚟嘅罪惡結果帶到十字架，為我哋嚟釘死。當佢斷氣嘅時候，父啊，我將我靈魂交俾你，天都黑咗，然後地大震動。呢個係人類歷史裏邊最黑暗嘅一個時刻。耶穌為我哋承擔咗罪所帶來嘅結果。使徒雅各喺寫雅各書嘅時候，第一樣嘢佢要處理嘅就係呢個問題。佢當時寫書信俾嗰啲分散喺各個地方裏邊嘅猶太人嘅基督徒，呢啲猶太人基督徒，所以佢話寫呢個12支派問候呢12支派人嘅安。呢啲猶太人基督徒最初喺耶路撒冷，佢哋聽咗使徒嘅講道，然後信主，佢哋
好熱心嘅，甚至喺耶路撒冷一齊嘅聚會，日日嘅擘餅，日日嘅嚟感謝神。但係神要佢哋將福音傳開嘅時候，喺《使徒行傳》第8章就記載到神容許一啲逼迫臨到佢哋，羅馬人嚟逼迫佢哋，猶太人嚟逼迫佢哋，結果佢哋喺臨急臨忙嘅時候要分散，走嘅時候家破人亡嘅嚟走。為咗咩嘢咧？唔係因為佢哋做錯咗咩，為咗因為佢哋信咗耶穌，佢哋好努力嘅傳福音，結果佢哋又為咗福音嘅緣故受逼迫，佢哋要走路。佢哋走嘅時候，但係都冇忘記傳福音，所以一邊走一邊傳福音，一邊傳福音嘅時候逼迫更大。所以雅各就話俾佢聽：我親愛嘅弟兄姊妹們，你哋落在百般嘅試煉中，都要以為大喜樂。佢話當你哋遇到呢啲咁樣嘅試煉嚟到嘅時候，呢啲試煉唔輕嘅，從各方面嚟嘅，係百般嘅，係各方面嚟嘅，用唔同嘅形態嚟逼迫你哋，要試煉你哋。呢啲試煉臨到你哋，唔係因為你哋犯咗罪，以前神刑罰你哋。如果你哋係犯咗罪，刑罰你哋，雅各就會話俾你聽，你哋應該嚟到神面前求聖靈光照，然後你哋悔改，求神赦免。但係呢啲試煉係因為你哋信咗耶穌，因為你哋堅守真理，堅守神嘅道，因為你哋傳福音，所以受到呢啲試煉，就以為大喜樂。所以當我哋遇到一啲咁樣嘅逼迫，遇到一啲咁樣嘅苦難嘅時候，唔係因為我哋嘅罪惡，呢啲咁樣嘅苦難，呢啲咁嘅不如意嘅事臨到我哋身上嘅時候，我哋要點樣？第一，佢話要看為大喜樂。我對雅各嘅回應就話：雅各啊，你講得容易啊，但係實際上行出嚟唔容易啊。但雅各話俾我哋聽，第3節同第4節佢有解釋，佢話：因為知道你哋嘅信心經過試驗之後就生出忍耐，但忍耐也當成功，使你哋成全完備，毫無缺欠。佢意思就係話，神容許呢啲咁樣嘅苦難，呢啲咁逼迫臨到你嘅時候，係有神嘅心意喺度。神容許呢啲事情臨到你嘅時候，因為佢睇到你心靈裏邊嘅嗰個信心嘅種子已經萌咗芽啦。呢個種子萌芽嘅時候要成長啊，成長就要經過好多風風雨雨、太陽嘅熬煉，然後你嗰個植物只係啊扎根深，你扎根深嘅時候，上邊就結果出嚟。神嘅心意就係叫你哋要經過呢啲試驗，就生出忍耐，忍耐亦都成功。嗱，聖經裏邊所講嘅忍耐咧，唔係消極嘅忍耐，乃係積極嘅忍耐。你去到海灘見到有好多大石頭喺度，嗰啲浪點樣打落啲大石頭？啲大石頭話：我唔喐就唔喐啦。呢啲唔係聖經所講嘅忍耐，呢啲係消極嘅忍耐。積極嘅忍耐係咩啊？好似喺海裏邊嘅魚，佢哋有個目標嚟前進嘅，無論嘅風浪係咁大，水流點急，佢哋仍然百折不撓嘅向前嚟走。佢話：當呢啲試煉嚟到嘅時候，你哋就生出呢個恆久忍耐，行忍出嚟。呢個行忍就會成功，使你哋成全完備。成全嗰個意思就係話成熟，你嘅內心就會成熟，而外邊裝備得好就毫無缺欠。所以神容許呢啲咁嘅試煉臨到我哋嘅原因係要使我哋屬靈嘅生命嚟成長，使我哋經過試驗之後就生出忍耐，而且神就透過呢啲使我哋內心成熟，外邊裝備好，能夠被佢更大嘅使用。喺神嘅花園裏邊有一棵竹樹，呢棵竹樹生得好美麗，好靚，佢嘅葉好翠綠，佢嘅枝嘅形態亦都好靚。神就稱呢個樹做青青，
神每一日都走嚟呢個花園裏邊嚟同青青傾偈，青青亦都係有啲驕傲。你睇下，我成個神嘅花園裏面最美麗嘅一棵竹樹。有一日，神入到呢個花園度，冇同青青講乜嘢，突然間攞俾一大刀，將青青嗰啲竹枝斬削咗落嚟，斬削咗落嚟。青青好痛，大聲嗌：神啊，我係青青啊！呢個係你所愛嘅青青，點解你將我咁美麗嘅嗰啲竹枝都斬咗落嚟？呢個係我身體一部分啊！神啊，停手！好似神冇聽到佢所講嘅任何嘢，繼續嘅斬，繼續嘅斬。青青好痛，大聲嗌：神啊，請你停手！我係青青啊！好似神都仲冇聽到，突然間神攞起把刀喺青青嘅下邊斬咗一刀，然後喺個頭上面再斬一刀。哇！青青不得了啦！神啊，你要攞我嘅命！神好似冇聽到佢嘅呼求，又攞起一支好長燒熱嘅鐵，篤落青青個心裏邊。青青大聲嗌：神啊，我係青青啊！呢個係我嘅心啊，最寶貝嘅嘢嚟㗎。你點解要篤落去咧？突然間佢自己忍受唔住暈咗。青青唔明白神喺度做乜嘢，佢暈咗。當佢醒翻嘅時候，佢發覺神將佢放喺一個好特別嘅地方，一邊係有個水源嘅，另外一邊嘅地下已經乾涸到龜裂咗啦，上面冇任何嘅草，又冇任何嘅花。然後你再睇一睇，喺嗰邊有水源嗰邊啲水流入佢嘅身體裏邊，然後喺佢身體裏邊喺呢邊流到嗰個龜裂嘅乾涸嘅地方。佢再睇一睇，當啲水流到去呢個龜裂嘅地方嘅時候，突然間開始有啲綠色嘅嘢出嚟啦，然後慢慢有草，慢慢有花。佢明白啦，原來神做一切呢啲咁樣嘅嘢，係要使佢成為一個流通嘅管子，將一啲阻礙佢嚟工作嘅嘢斬咗佢。神就透過佢將呢啲水帶到去乾涸嘅地方，有需要嘅地方。喺我哋當中可能有啲青青喺度，神喺你嘅身上做緊工作。你而家唔明白，但係你要知道，神嘅心意係使你經過試驗之後就生出忍耐，忍耐也當成功，使你哋成全完備，毫無缺欠。內心成熟，外邊裝備好嘅時候，能夠成為流通嘅管子，將神嘅福氣帶到一啲有需要嘅人身上。所以雅各話俾你聽，我哋要以為大喜樂。第二方面，佢話我哋要專一嘅嚟仰望神。喺第5節到第11節，佢講到我哋要專一嘅嚟仰望神。第5節話：你哋中間如果有缺少智慧啊，應當求那厚賜於眾人，也不斥責人嘅神，神必賜俾佢。喺呢啲咁樣嘅逼迫，喺呢啲咁樣唔如意嘅事情裏邊，我哋常常喺度問神啊，點解啊？點解啊？我冇做錯嘢啊，點解呢件事臨到我咧？有一個心理學家亦都喺度研究，有啲人遇到一啲災難嘅時候，佢嘅反應係點樣？呢啲災難突然間嚟到嘅，佢嘅反應第一樣，佢話佢係否認呢件事發生喺佢身上，但係後來再重新嘅證實咗呢個真係發生喺佢身上嘅時候，佢只有消極嘅嚟接受。消極嘅接受之後，夜晚瞓唔着覺就自埋自怨，成日問 Why me? Why me? 點解係我咧？點解係我咧？好似一個人佢去有啲咳嗽，去醫生度檢查身體，醫生後來經過好詳細嘅檢查之後，就話俾你聽：對唔住啊，你患咗
肺癌啦。佢首先嘅反應就話唔係我啊，我一路咁健康，我又冇食煙，點會患肺癌啊？醫生話你有冇搞錯啊？將第二個人嗰啲檢驗嘅結果放咗喺我個 file 裏邊。醫生話冇啊，我睇過又再睇過，呢個係你真係檢驗到。結果佢話我唔能夠接受，去揾第二個醫生嚟檢查，第二個醫生檢查證明佢真係有咁樣嘅肺癌個跡象喺裏邊。佢點啊？只有接受，但係消極嘅接受。夜晚瞓覺嘅時候就喺度問 Why me？ 點解係我？我又冇食煙，我係30幾歲，我身體唔健康，點解咧？點解係我唔係另外一個人咧？又有一晚夜，我喺海外神學院宿舍過夜嘅時候，朝早一早去我車度攞啲嘢，去到嘅時候睇到車嘅玻璃窗被打破咗，然後又睇到裏邊個收音機、錄音機被偷咗。我第一個反應亦都好似呢個心理學家所研究嘅結果咁樣，否認呢架唔係我車嚟嘅。我車咁舊，95年嘅 Toyota Corolla 都竟然有人睇中我嘅收音機，唔係啊，唔係我。但係再睇下落去又係喎，然後睇佢個車牌又係喎，只有消極嘅接受。後來再進一步喺度問 Why me？ 點解我呢咁舊嘅車佢都嚟偷呢個咁嘅收音機？隔離有一架新嘅 Camry 喺度，點解佢唔偷佢，偷我嘅？我哋遇到呢啲咁嘅逼迫，遇到呢啲唔如意嘅事情就好容易，就喺呢個惡性循環裏邊。首先否認，然後消極嘅接受，然後自埋自怨，一直係問 Why me Why me Why me？ 又翻去呢個否認，又翻去呢個消極接受，又再問 Why me Why me Why me？ 成晚瞓唔着覺，第二日朝早冇精神，第二晚又瞓唔着覺。雅各就知道我哋遇到嘅問題，佢話：如果我哋喺呢啲苦難裏邊，喺呢啲逼迫裏邊，喺呢啲唔如意嘅事情裏邊，我哋最需要嘅唔係問 Why me， 又應該係問 How。我哋唔再問為什麼，我哋要問點樣可以面對呢啲苦難，面對呢啲困難，面對呢啲逼迫。所以佢話：我哋需要從上頭嚟嘅智慧。如果有人缺少智慧嘅，就應當求啦。厚賜與眾人也不斥責人嘅神，主必賜俾我哋。我哋要喺呢個惡性循環裏面一個突破，就係得到神從上頭嚟嘅智慧。神係我哋咁樣求嘅時候，神一定會賜俾我哋。佢係唔斥責人嘅神，佢必賜俾我哋。但係我哋求嘅時候要專一嚟求，係憑着信心求，一點也不疑惑。因為那疑惑嘅人就好似海中嘅波浪被風吹動翻騰，這樣嘅人不要想從主裏邊得着什麼。心懷二意嘅人啊，你在一切所行嘅路上都沒有定見。佢話神必定賜俾我哋，但係我哋要有個條件，就係唔懷疑佢，要專心嘅嚟信靠佢，用信心求，一點也不疑惑。疑惑呢個字喺希臘文聖經嘅係一個字，嗰個字就係話呢個頭腦上面有兩個唔同嘅思想嘅，呢兩個唔同嘅思想喺度爭鬥嘅，就係疑惑。呢個就係第8節裏面所講嘅心懷二意咁樣嘅意思。心懷二意嘅人就好似海中嘅波浪咁，啲風咁樣吹，啲波浪就咁樣走。突然間轉風，啲風咁樣吹，個波浪咁走。突然間又轉風，啲波浪咁走。你咁樣嘅人唔好諗可以喺神裏面得到嘅嘢。有人描寫得好好，佢話好似我哋嘅一生裏面有好多高山，就係某個時候你睇到前面一座高山，呢個高山好高，你冇辦法爬過去。你想繼續去前進，你祈禱，神就話俾你聽，你唔需要爬過去，你喺度挖個窿啦，挖到隧道啦。咁於是我哋就按住神嘅心意嚟挖。當我哋喺呢邊挖嘅時候，神又喺嗰邊挖。我哋繼續挖，神喺度挖。結果我哋同神
喺呢個隧道裏邊相遇啦。但係心懷意嘅人係點啊？喺呢邊畫畫畫，神喺嗰邊畫畫畫，然後佢話唔啱喎，就向呢邊畫畫畫，神喺呢度畫畫畫，佢又畫畫畫畫畫畫，永遠嘅唔會遇到神。但係第9節同第10節咧，就好特別嘅兩節聖經。第9節我哋容易接受，卑微嘅弟兄升高就當喜樂。有個弟兄或者姊妹，佢喺公司裏面升職，一跳3級，哇！佢請人食飯啊，一同嘅慶祝啊。當然啦，卑微嘅弟兄升高就當喜樂。但係第10節話，富足嘅人降卑亦當如此。啊，呢個唔容易啊！富足嘅人降卑，佢啲錢財都冇咗，佢嘅地位又冇咗啦。有好多時我哋喺呢啲試煉裏邊，真㗎，我哋嘅錢財會受損失，我哋地位會受損失，就某一方面嘅損失。雅各就話俾我聽，我哋呢啲損失咗嘅嘢啊，就要放手啦。你損失咗金錢，你唔放手都係損失㗎。不過你晚上就喺度成日要將佢搲翻嚟，成日將佢搲翻嚟，你冇辦法起落。損失咗啊，放手啦。最重要嘅呢啲都係身外之物，呢啲財物嘅嘢就由佢過去。最重要嘅，你喺呢個苦難、喺呢個困難、喺呢個逼迫裏面，你嘅屬靈嘅生命有冇成長到？如果你能夠靠住神俾你嘅能力，呢啲嘢損失咗就放手嘅時候，你就可以喜樂。佢話原因係乜嘢？他必要過去，好似草上嘅花一樣，太陽出來，熱風刮起，草就枯乾，花就凋謝，美容就消失。那富足嘅人所行嘅事情上亦都係這樣衰殘。佢話我哋嘅人生一下就過去。呢啲咁樣嘅財物亦都好似草上嘅花，太陽一出嚟，熱風一刮起，花必枯乾，草必凋謝。嗰個意思，如果要用現代嘅説話嚟講嘅時候，喺美國人當中有一句咁嘅成語，就話俾我哋聽 ：Don't cry over the spilled milk， 即係話唔好為已經倒在地上嘅牛奶嚟哀哭啊！你冇辦法將佢收起上嚟，你成為死畫住嘅時候，你自己心裏面好難過，你冇辦法喜樂，你要以為大喜樂嘅時候，一定要放手。求神俾我哋喺呢啲苦難裏邊仍然能夠專一嘅仰望神，知道我哋屬靈生命成長就要專一嘅嚟仰望佢，唔好懷疑神嘅愛。所以喺雅各書嘅第12節到18節就話俾我哋聽，我哋仲有要忍受試探啊！忍受試探第12節嗰個開始話，忍受試探嘅人有福啦，因為佢經過試驗之後就必得着生命嘅冠冕，呢個主所賜俾那些愛他之人嘅。呢個試探唔係出於神嘅。佢話呢個人被試探，不可以說我係被神試探，因為神不能被惡試探，也不試探人。個人被試探，咪被自己嘅私慾牽引誘惑。私慾懷咗胎就生出罪來，罪既長成就生出死來。佢嘅意思就係話，當一件苦難臨到我哋身上嘅時候，有個張力喺裏邊。神一方面嘅透過呢啲苦難，要試煉我哋，叫我哋成熟，要我哋裝備好，成全完備，毫無缺欠。但係撒旦喺同一個時候唔放手，亦都係借住呢個機會嚟夠嚟試探我哋，叫我哋離開神。因為呢個試探呢個字，同第2節嗰個試煉嗰個字喺希臘文聖經係同一個字，所以我就會睇到呢個係一個苦難臨到我哋身上嘅時候，
一個錢幣嘅兩面。當個苦難臨到我哋身上嘅時候，即刻有個張力出嚟。一方面，神容許呢啲苦難，容許呢啲逼迫臨到我哋嘅時候，係要試煉我哋，叫我哋更加成熟，叫我哋更加裝備好。但係試探就從撒旦嚟就唔放手，又用同一樣嘅苦難嚟試探我哋，要我哋離開神，要我哋懷疑神嘅愛。所以佢喺呢度提醒我哋，我哋要注意，撒旦會藉着呢啲機會嚟叫我哋懷疑神嘅愛，要我哋離開神。所以你要忍受呢啲試探，抵擋呢啲試探。以前我哋喺香港嘅時候，細個嘅時候都要種牛痘，因為唔種牛痘好容易有天花，個面就痘皮啦，痘咗皮就冇人中意同你結婚㗎。所以細個每一個人都要種牛痘。種牛痘咧就將牛痘嘅藥苗畫喺你嘅手度，然後過一兩日咧你開始有反應嘅手嗰個地方咧就會腫起嚟，好痕啊！所以嗰啲護士就會將呢個鐵罩住咗，免得你喺度畫佢，免得你啲衫磨損佢。有個細蚊仔，佢爸爸媽媽帶佢種牛痘，佢一直都唔肯推遲唔肯做，佢唔肯做。後來嗰個護士講得掂佢啦，佢就話俾護士聽：好，你可以種，可以喺呢隻手上面種，但係嗰個牛痘罩就唔好吸喺度，吸喺呢一邊。個護士覺得好奇怪，於是問佢點解會咁㗎？佢話：你唔知道啊，我學校裏邊嗰啲同學好調皮嘅，見到我有牛痘罩住呢度嘅時候，知道我中咗牛痘，走過嚟打到唔痛都痛。佢話：如果我中呢邊，牛痘罩喺呢邊，佢哋要打就去打。嗱，撒旦就好似呢啲調皮嘅同學咁樣，見到你喺度受苦嘅時候，走過嚟就要試探你，我哋嘅私慾亦都係喺呢個時候又發出嚟，要試探我哋，要我哋懷疑神嘅愛。雅各就講得好清楚啦，神對我哋嘅一個意念只係祝福嘅啫。喺第17節到18節，佢話：親愛嘅弟兄姊妹們，不要睇錯咗，各樣美善嘅恩賜同各樣全備嘅賞賜，都係從上頭嚟嘅，從眾光之父那裏降下嚟嘅，在佢裏邊沒有改變，亦都冇轉動嘅影兒。佢按自己嘅旨意用真道生了我哋，叫我哋在佢所做嘅萬物中，好像初熟嘅果子。咁啊，神對我哋嘅心意只有祝福嘅啫。佢係萬福嘅源頭，佢係眾光之父，在佢裏邊冇黑暗，亦都冇轉動嘅影兒。太陽都會有日食嘅時候，月亮都有圓缺嘅時候，但係神冇嘅。我哋喺佢所做嘅萬物中係初熟嘅果子。喺舊約聖經裏邊講到初熟嘅果子係屬於邊個㗎？聖經講初熟嘅果子係屬於神嘅。所以我哋喺萬物中，我哋係屬於佢嘅，佢必定用佢最大嘅能力。佢係無所不能嘅神，佢用佢呢個咁嘅無所不能嘅能力嚟保護住我哋，賜福我哋，幾咁好嘅事情。所以我哋睇到呢個世界有好多時好殘酷嘅。世界如果俾你一個雞骨，你神就會將佢熬成湯。雞湯俾我哋。如果呢個世界俾一個酸檸檬你，神就會幫你將佢成為一個能夠解渴嘅檸檬汁。大概10幾年前，我喺德聯嘅地方開始一個教會，嗰陣時好忙，但係有人朝頭早一起身嘅時候，發覺有啲嘢唔係點啱。講嘢講得唔清楚，然後去到個鏡前面睇一睇嘅時候，發覺呢個嘴喺呢邊歪咗過嚟，啲口水就忍唔住喺呢度流出嚟，隻眼唔能夠單隻眼而單眼。於是我同師母講：今日主日崇拜係我講道，我哋先去教堂，我講完道再睇下情況點樣。結果我喺
聚會裏邊講完道之後，發覺唔掂啦。同師母講，你揾人嚟搞掂主學時間，我而家要去 Walnut Creek 嘅 Kaiser 嘅急症室嚟睇。咁我一個人開車去到嘅時候，喺個急症室裏邊好多人。我登記嘅時候，嗰個護士一睇就話：你一定係小中風。咁然後登記咗，叫我坐埋一邊。嗱，急症室咧好多時就好似嗰啲超市裏邊嗰啲 express lane 好慢。咁我喺嗰度等咗成個幾鐘頭都未輪到我。不過嗰段時間好痛苦啊，喺度諗小中風。我咁年輕就小中風，但係諗到我爸爸係幾個小中風，然後跟住有大中風，然後又小中風又大中風，然後離開世界，係咪遺傳咗喺我身上咧？結果過一個幾鐘頭，護士叫我話：而家輪到你啊，請你入去嗰個房啦。我以為入咗嗰個房咧，就醫生就會嚟，點知嗰個房冇人嘅，喺度又等咗超過半個鐘頭，我忍唔住啦，打開個房嘅門，見到醫生同護士喺度傾偈。我話俾佢聽：喂，你記得呢個房裏邊有個人嘅。後來醫生一嚟到嘅時候，就拉我兩隻手，佢話：你兩個手都有力，唔係小中風。再睇一睇嘅時候，佢話係有一啲病毒入咗你嘅神經線，冇得醫㗎。你而家可以翻去。我心裏面諗：醫生啊，我喺度等咗2個幾鐘頭啦，我急啊！因為我同佢弟兄姊妹下晝要去德聯嘅女監獄嚟報道嘅。嗰日係輪到我講道，我已經首先打電話俾嗰啲弟兄姊妹，叫佢先去唱歌，然後等我嚟。醫生話我等咗2個幾鐘頭，你話冇藥醫，維他命丸都好嘛，安慰下我話冇藥醫。佢話你走啦，冇藥醫㗎。咁我急急忙忙走啦，趕住去嗰個女監獄。入到嘅時候，佢哋唱歌唱咗好耐啦，然後輪到我上台嘅時候就講話：今日我冇食早餐，我又冇食晏晝，我歪住個嘴都要同你哋嚟講道，你哋要留心聽。佢哋真係好留心聽。完咗之後翻屋企，喺路上就喺度諗，究竟係咩事情發生？翻到屋企嘅時候更加痛苦，喺度諗。一個歪咗嘴嘅牧師可以做乜嘢咧？講嘢都講得唔清楚，冇答案，亦都喺度問神啊，點解會輪到我咁樣？冇答案。如果過咗幾日之後，發覺自己食嘢好困難啦，有好多時食嘢嘅時候，嗰啲飯啊啲菜扼住晒喺呢邊，有時要擰住面喺度挖翻出嚟，然後再擰翻轉。又發覺口裏邊啲口水會流落嚟，呢隻眼唔能夠單隻眼嚟眨眼。又發覺因為個女畢業，去到畢業禮度同佢影相，帶住微笑嚟影出嚟嘅係好兇惡嘅相。喺嗰陣時至感覺到原來可以微笑係神嘅恩典。經過幾日，有啲弟兄姊妹知道呢件事。海外神學院嘅學生亦都知道，佢哋為我祈禱。有個學生就打電話嚟，佢而家已經係按立咗牧師，佢唔知佢記唔記得嗰日佢打電話嚟問張教授啊，你做咗乜嘢以至你嘅嘴歪咗？我話我冇啊，你真係好似約8個3個朋友咁，一直問你做錯咗乜嘢，以至你有咁多受苦。佢話唔係有咩原因啊？我話呢個係亞當夏娃犯罪帶嚟嘅結果。佢話你又講系統神學，話我係系統神學嘅教授，唔講系統神學講乜嘢？有另外一個姊妹，佢係個中醫，亦都係曉得針灸嘅。佢話我幫你針灸幾下就會好噶啦。咁啊去見佢啦，見佢嘅時候，佢話你一定係有啲風吹咗入去。所以就會歪嘴。你係咪開車嘅時候開咗呢個窗門嘅玻璃啊？我話係，因為好熱啊嘛。
佢話因為嗰啲風喺度吹，我話通常我都唔開嗰邊嘅，淨係開呢邊。點會嗰啲風咁樣吹就會轉彎歪咗過嚟咧？佢話：唔再講啦，幫你針灸咗3、4次都冇辦法好返。有人打電話嚟話呢種病啊冇得醫嘅，冇得好嘅。亦都有人打電話嚟，我見過有啲人啊幾年之後突然間好返嘅。我話我唔能夠等咁多年喎。後來再諗一諗，喺香港有一個好出名嘅明星叫做馮峰咧，佢係歪咗嘴嘅，係馮寶寶嘅爸爸。佢係一個大明星，但係佢所做嘅都係壞人。咁我唔能夠做個壞牧師嘛？咁點樣咧？只有祈禱倚靠神。過得1個禮拜之後，我哋屋企搬屋，我自己一個人走去舊屋度搬咗個大花盆，呢個大花盆係放喺門口嘅。一捧起個大花盆嘅時候，突然間有幾隻黃蜂喺啲泥度出嚟，可能佢哋有個竇喺個泥度，一個黃蜂吉我一下，吉我一下，一個吉呢度，一個吉大髀，我連個花盆都抌咗啦，走開咗，然後開車翻屋企。翻屋企個女就話俾我聽：爸爸你要睇醫生，有啲人對呢啲黃蜂啊或者蜜蜂啊會過敏嘅，會死嘅。後來我睇下我面開始腫起上嚟啦，身體又腫起上嚟，於是同埋師母一齊又去到 Walnut Creek 嘅 Kaiser 嘅急症室。因為去到嘅時候呼吸有啲困難啊，所以去到護士就登記嗰個護士嘅前面嘅時候，我呼吸好困難啊，好困難，好困難。結果好快就輪到我，一入到去個醫生房，醫生一見到我都話冇得醫㗎，你翻嚟做乜啊？我話醫生啊，喺個幾禮拜裏邊嚟見你2次，我都唔想㗎。我而家係第2個問題，你睇下我面都腫咗，我俾黃蜂針咗。後來去睇一睇，真係喎，於是叫個護士嚟吊一啲藥水喺我手度。吊咗冇幾耐，突然間我覺得好凍啊，好凍啊，凍到發抖啊，凍！我即刻叫師母嚟，喂，好凍啊，好凍啊，凍死我啦！我上下冇命啦！師母走去揾個護士，護士走嚟啦。哦，因為啲藥水嘅份量太多，將佢調低佢得。你而家係血壓低，咁咪調低咗。然後做完之後就翻屋企，翻屋企第日朝頭早我去開車，因為嗰段時間咧，我成日開車嘅時候都想試下能唔能夠單隻眼嚟眨眼。咁第二日朝頭早去開車嘅時候，發覺突然間可以眨眼喎，單隻眼眨眼喎。究竟咩事情發生？就應該攞個倒後鏡嚟照一照，我嘴冇歪到啦，我嘴正常翻啦。你而家睇我嘴係咪冇歪？正常翻啦。然後即刻翻屋企睇下大鏡，我嘴冇歪到啦，正常翻啦。神啊，你聽祈禱啊，我都唔知你點樣醫好我。好感謝神，神就係咁樣醫好咗。後來當我睇一個韓國嘅片集《大長今》嘅時候，我正明白究竟係咩事情發生。因為喺《大長今》裏邊，佢講到話，原來蜜蜂嘅尾巴嗰個針啊，可以攞嚟做針灸嘅。好可能就係神藉着咁樣差派4個黃蜂喺我適當嘅穴位裏邊嚟針灸，結果醫好咗我病。我要多謝神嚟差派呢啲黃蜂嚟到醫好我。喺成個事情過去嘅時候，我喺度感謝神，因為我係佢萬物中初熟嘅果子。無論呢個苦難，無論呢個迫害，無論呢個不如意嘅事情發生喺我身上，神容許呢件事情發生嘅時候有佢嘅心意，但係佢最後嘅嚟醫治我，最後嘅看顧我。神叫萬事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就係按佢旨意被召嘅人。我要感謝神，求主幫助我哋，叫我哋喺呢
呢啲百般嘅試煉裏邊，係以為大喜樂，係專一嘅嚟信靠佢，係要忍受呢個試探，知道神嘅心意對我哋係永遠嘅係要賜福，永遠嘅嚟保守，永遠嘅看顧，永遠嘅潔淨我哋嚟使用我哋。請我低頭，我祈禱。我哋親愛嘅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喺十字架上將我哋嘅罪過所帶嚟嘅結果，都帶到十字架上為我哋嚟釘死。感謝你喺萬物中用你嘅生命嚟買贖我哋，使我哋成為你嘅初熟嘅果子。求主幫助我哋，無論我哋現在喺人生嘅路上遇到咩嘢困難，遇到咩嘢唔如意嘅事情，咩嘢嘅苦難，我哋都以為大喜樂，我哋都要專一嘅嚟信靠你。我哋更加要忍受呢個試探，唔好被撒旦或者我哋私欲嚟貪得着。求主恩待安顧，讓我哋越多依靠嘅時候，越多睇到你嘅手喺我哋身上所做嘅工作。我哋感謝你，你要使我哋成熟，使我哋裝備好，被你嚟使用。祈禱係奉主耶穌名求，阿門。